個雪櫃剩翻好多雜菜，一陣買啲豬骨翻嚟煲湯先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呢個豬骨呢，就啱啱響街市買翻嚟嘅，咁就2.5英鎊1公斤。我呢度呢，就買咗3.3英鎊，大約係1300克左右。咁就愛嚟煲呢個雜菜，呢度有啲櫻桃蘿蔔啦、薯仔、紅蘿蔔同埋番茄。豬骨出一出水，呢個豬骨呢，水滾之後出水3至5分鐘就得㗎喇。水滾呢，我哋就落1塊薑，落呢個豬骨，大火煮滾10分鐘，轉小火煮20分鐘。呢個湯呢，我就煲咗佢半個鐘，咁落埋我哋嘅蔬菜落去，滾咗之後呢，再煲多半個鐘。咁如果你鍾意飲老火湯呢，你可以煲佢個半鐘都得嘅。落返適量嘅鹽，